今日嚟玩競爭者。今日我同咗阿朗係卓兒一齊玩喎，嚟啦，過嚟一齊玩啦，我哋 ，come on， 唔緊要，同埋一齊玩，我哋點樣秒爆佢哋兩個？我唔信贏唔到。唉，又係呢個地圖。我哋做一個牛 B 嘅組合，我啱啱贏咗佢哋好多咯，之後我就係用一個組合。Oh my god！ 拿錯武器咯 ！Oh my god！ 係拳頭嚟㗎。殺咗點解咁勁嘅唔得？佢哋兩個暫時唔喺度。冇辦法啦，就可以用呢個。手死啊！一個人。係咯，真係，我就唔殺唔到嗰兩個。我一見到佢就直接1、2、3飆。I got that. Got that. I go away. 1、2、3俾你。邊個？邊個殺我？咁鬼死黐！好啦，唔得，我用我最中意嘅組合，每下都打到人哋。呢個皮膚，外星槍死啦！再加埋呢個，全部金色武器。我得個咁嚟嘅，唔緊。我哋係要做呢個事，做呢個先啦。
如果你哋知點樣可以打嗰個 boss 咧，3000血嗰個咧，點樣打咧？如果你知嘅話，喺評論區同我講，然後我就會拍片俾你睇我究竟殺唔殺得死個 boss 啦。我就殺唔死。你第2個章未啊？我而家邀請你哋。咩？冇嘅。My God！My God！玩嘢。咦？邊個咁似嗰個新聞工作者？就佢。等陣嚟啊！進來，同你玩排位。我而家睇。仲有一個。聽唔到。我哋玩碼頭，唔係爆裂。爆走碼頭啊！哎呦，不過冇鬼小都唔可以用。我有嘅就係辦法，我直接用一把嘢搞死佢哋。我直接退出公司啊！1、2、3就爆一個係唔會限㗎，咁啊白痴嗰啲。20咦？真係殺到人啊！咁黐嘅。可以唔好用嗰把救我啊！我沒死啊！Oh my god！ 我排位喎，啱我要開嘅，啱啱用散彈就啱嘅。我哋課金人嚟嘅喎嗰啲。你咁憎人散彈啊！咁落去我死嘅咯喎，唔得，我哋都要呢把，再用埋呢把。冇用。我希望突然間唔到佢哋勁歐比卡拉斯喎，我一定要爆咗佢哋。搞到
減咗50幾個啦，唔知邊個受害者揾咗一排。我喺上面射緊佢哋啦。我唔敢跳舞咧，就我又俾人反擊翻。我淨係知嗰一招好有用。都冇受害人啊！唔睇都要死。勁邊個咁？邊個受害人咧？有機會反擊喎，如阿朗。唔知我呢條片佢哋睇到會唔會再反擊翻我呢？下次嘅話。卓兒係我嘅妹妹，一定要殺咗佢！加油啊！用醫療包，阿朗用卓兒用醫療包。Oh my god！ Holy shit！ 嘎嘎嘎嘅呢？加油加油！哇！等佢多一陣啊！我哋會贏㗎啦！有！加油加油！全體出動！輸咗就真係 BB 啦！兩個一齊追殺我係咩意思？加油啊！阿朗唔好用射。我咩料啊佢哋？哎呀，佢哋剩翻好少血咋，快啲射啊！唔啱逃走冇用嘅，要射啊！我可以令佢哋失衡。Oh my god！ 射馬嘅，如果記，我用呢個。咁多人過嚟，偷雞射。偷雞射。冇，一定唔可以輸我哋。
輸，一定可以輸，一定可以輸埋我啊！Yes， 偷工成功。冇用㗎，加油啊！幾時開完啦？開完未啊？喂，我等你開條試試啦。咁就係極完，拜拜。雖然咁啲人 ，Oh my god！ 我真係好唔〜咁話啦，快啲喂。冇啊。